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一下我朝頭早去迪士尼嘅收穫啦，跟住晏晝去西九龍嘅收穫啦。放心，我唔係自由行，我係香港人。好啦，首先就有去到迪士尼一定要拎嘅呢張嘢啦。你唔拎嗰啲代表你冇去迪士尼咁滯。係啦，就呢啲嘅內容唔多講。其實呢，我勸你哋，你過保安嗰關呢，最好將啲嘢食呢只搭去嗰啲收到底，因為入邊啲嘢又貴又細，再加上唔係太好味咯，我覺得。跟住仲有呢張，你最好將啲麵包夾喺個身度咯，即係如果你有褸袋拉埋佢咯。因為佢收你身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你係女仔啊嚇，可以帶件非禮都得。即係一般人都唔會收你身啊嘛，除非你國際毒販啫嚇。都冇事啦，國際毒販應該都唔會喺度嘅。嗱，咁樣嚇。跟住仲有第三樣嘢，因為迪士尼完全免費嘅，仲要帶俾好多回憶嘅免費贈品，就係噔噔噔噔貼紙啦。呢個就係玩巴斯光年問嗰度嘅職員攞噶啦。一去到求其揾一個呢都得噶啦，貼紙。跟住第二張就亞利奧噶啦，魔幻巡遊典禮噶啦，貼紙，好靚，圓咕碌噶。跟住呢個就小叮當，好靚。跟住就，哇！呢啲擺最尾先主角嚟。好啦，跟住跳到嚟呢張金色版嘅啦，Nemo Disney， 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好啦，跟住就呢一張嘅好靚史力仔。跟住就係聖誕版嘅唐老鴨啦，我有2張嘅。啊，認錯咗呢張先，我搣爛咗個邊啊就。跟住大眼的多，跟住高飛。跟住講出嚟數啊，可能會嚇親人。我有3張 Elsa 嘅，1、2、3張 Elsa， 可能會拎住鋪頭賣。跟住仲有呢張好靚嘅 Princess Anna， 跟住仲有一張，呢張真係好靚，松鼠仔，好靚。好啦，而家迪士尼個 part 完啦，跟住到下一 part 跳。好啦，而家嚟到 part 2啦。呢度就係介紹西九買嘅 Prism Stone 嘅。首先就有呢粒好輕嘅20蚊，彩色配搭超級嘅，唔係我寫噶嚇，真係買噶嚇。
跟住啲都唔拎住。正式配搭啦，第2級嘅打綠嘅，跟住到呢粒 Potion 嘅10蚊嘅買翻嚟自己要嘅，跟住呢粒就應該接近絕版嘅啦。跟住到呢粒抽翻晒嘅鏈，好啦，大家好，我而家就會同大家研究一下呢個嘅咩呢？彩虹婚紗頸鏈同佢粒 stone 版啦，呢個就係 charm stone 版啦，呢個就係第2季版嘅。研究下啦，就同大家拆出嚟先。呢粒就唔使理佢啦，爛咗嘅。其實基本上一樣咁滯。但我哋睇翻佢個名，應該都係差唔多啫，差少少。就係呢度，佢啱同佢調轉喎。一個彩色係。想講嘅正題係呢個就係彩色，呢個就係普通色，係咪呢？而唔係會差唔多。哦，原來另音呢個係雙層，呢個單層就係咁簡單。拆解一筆，算啦，俾大家睇埋呢啲啦咁。之前應該播過。晚餐婚紗頭，眼粒嘅眼影，跟住長婚紗，冇啦。今日介紹完畢，拜拜。唔係喎，仲有 pair charm，算啦，下集先啦，拜拜。